反正我不充电，我就不放这边了。有没印卡？我一般都是。開啦！哇，好似有傳染咁喎。哦，係多嘢做啊嘛。話時話啦，周老闆啊，今日周記咧好似特別乾淨咁喎。咁我哋周記不嬲都係咁乾淨㗎啦。唔係咯，我覺得今日咧係乾淨得有啲過分喎。你咁噏乜嘢啊，輝仔？今日周記乾淨到啊，唔止睇到啊，連我個鼻都聞到啦。呀，輝仔，你講中我嘅心聲啊！周記今日咧好大陣漂白水味啊！係啊！老湯乜你聞到咩？
水啦，都係定期消毒啫，為咗乾淨清潔啊嘛。係啫，喂，但係陣味咧，好似成個人去咗醫院咁喎。係啦，唔單止添啊！我仲隱然聞到嗰啲漂白水咧，會過一陣。唔知咩味咁㗎？亂噏啦你有鼻敏感啊！殺蟲水咁嘅味啊！你話冇？咩啫？你仲有個咩患臭症嘅？你根本聞錯嘢啊，輝仔！得啦，多謝你記得咧，我有個咁嘅病，不過你唔使擔心，我好翻晒㗎啦。不過大家睇下呢個肥佬突然間咁緊張咧，我直覺係有多少唔妥咯。咩唔妥啊？咩唔妥喎？喂，周記啊，並唔通周記發現有好多蛇蟲鼠蟻，所以咧就要洗太平地。黐筋啊！你喺邊個角落頭就見到有蛇蟲鼠蟻啊你啊！你個輝仔啊真係抵鬧嘅，周記咁乾淨啊，蟻都見唔到有隻啦，仲講到咁誇張。有咩咁誇張啫？喂，周記係食屎啊！點知夜晚有冇老鼠曱甴㗎啫？哎呀，輝仔啊，食屎嘅食物味道吸引到蟲蟻，在所難免㗎啦。最緊要係唔好喺食物上邊見到嘅啫。哇，三哥你真係佛心喎你！喂，食屎喎，點可以有老鼠曱甴㗎？呢啲嘢零容忍啊！真係，我幫襯咗老周咁耐啊，都未見過周記呢度有曱甴嘅。證明老周同長嫂咧做咗好多清潔功夫㗎啦。咁乾淨嘅環境點會有嗰啲嘢？老鼠都見過咯，不過好多嘢咧講唔埋㗎，三哥。好似日本咁啊，嗱，日本人咧好中意乾淨啦，係咪？但係最近咧，日本九州竟然曱甴為患仲要咧係好巨型嗰隻添喎。好核突啊！喂，點解會咁㗎？咪又係因為嗰啲氣候暖化咯。聽講咧，今年6月，九州福岡市嘅下水道咧就走咗好多隻咧嗰啲巨型曱甴出嚟喎。嗰種咧美洲蟑螂嚟㗎，佢哋本身已經係好大隻㗎啦。但係而家咧嗰啲體積仲大啲添喎，數量之多咧，多到咧入侵本地人嘅屋企啊。係啊，喂，網上仲話有個人發現咧屋企廚房同埋廁所嘅抽氣扇咧，同時有30幾隻曱甴湧入嚟咯。都冇管動得人驚啊！真係咩啊？喂，嗰啲美洲曱甴咧，係咪真係我哋喺香港成日見嗰啲大曱甴㗎？係啦，走得入屋咁多隻咧，大家諗下，哇喺下水道咧就成千上萬隻啦嚇！呢啲曱甴咧算係入侵品種嚟㗎。本來咧亂啲㗎嘛，咁又冇天敵喎，仲有大把廚餘垃圾俾佢哋慢慢食。啲曱甴唔肥有鬼啦！大驚小怪啦，輝仔，度坑渠都係養老鼠曱甴㗎啦。咩大驚小怪啊？多起上嚟就得人驚㗎啦，周老闆。特別係曱甴諗起都毛管戙啊！唔知點解呢個世界會有啲咁肉酸又冇貢獻嘅生物咯。係怕咩啊？你話冇貢獻啫。喺大自然當中啦，曱甴係扮演重要嘅角色㗎。喺好多生物眼中曱甴係營養豐富兼美味嘅食物嚟㗎。大邊輯，我知你職業病發咗，你係咪想話俾我知嗰啲蜘蛛鹽蛇都會爭住食曱甴咁啊？點知啊？我哋成日食雞咧見到曱甴哇爭住食㗎。唔係啊嘛，我寧願唔食雞啊！雞食蟲天經地義，何況曱甴係含有優質嘅蛋白啲曱甴咁污糟，好多細菌㗎嘛。咁喺大城市坑渠長大嘅，梗係污糟啦。不過喺農村嗰啲咧冇污染，咁又唔同講法咯。嗱，你知啦，喺中醫角度曱甴仲可以入藥添嘛。咁啊真啊！我阿爸嗰代咧講過話曱甴可以消滯化腫同埋去瘀㗎。
喂，但係要消滯化總唔使下下都中藥古方啊嘛？咁依家大把藥材都可以代替啦，唔使食佢啫。冇錯，只不過內地有好多間工廠啊，睇準曱甴嘅藥用價值。據醫學研究所講啊，佢哋可以用嚟醫腫瘤啦、抗菌啦、抗炎啦。功效顯著㗎，所以咧好多工場啊，飼養成千上萬嘅曱甴，就為咗提煉成粉用嚟做成藥㗎。咁呢個我都聽過。好似內地有啲工廠咁，利用成千上萬嘅活體曱甴，用嚟處理城市廚餘。之後咧，攞去餵雞啊咩都好啦。喂，但係啲雞啊，到頭來咪又係俾人食，只不過隔一層嘅喎。喂，你話如果啲曱甴食咗啲污染嘅嘢，我最後樣樣嘢都係咁循環噶啦嘛。如果唔係啊，點解依家咁多組織話食海鮮都有機會食到啲咩微塑膠啫？係嘛？咪因為啊，啲人亂咁掉垃圾落海咯。有啲咩喐喐下？哇！曱甴啊！好食嘢，喂，冇謝，嗱，你頭先先話好乾淨。